近年就養貓狗又唔係淨係香港嘅風氣嘅，度度都盛行都興嘅。以前咧買呢啲咁嘅物資咧，其實就選擇唔係好多，甚至窿路都唔係太多。咁而家咧就越嚟越多。咁佢都睇到呢個位，因為佢係幾年前上咧，開始多，因為即係寵物潮唔係話呢一兩年嘅事咧，即係近呢十年八年都興㗎啦。咁初初係有個需求，跟住啲供應一路出，但係當你啲嘢多嘅時候咧，其實又唔集中。咁佢出嘅時候咧，佢都精咧，就係用一個比較集中嘅手法去壟斷住啲客人。咁就頭先你講個 auto 船。即係對佢嚟講嗰個業務係雖然而家係興嘅，但係個集中度即係個 concentration risk 其實都唔係低咯。咁所以即係成個 overall 嘅印象嚟講就。